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盧盧，超級開心啊！而家嚟到呢個愛馬仕1年1度嘅 Private Sale， 咁啊，今一次咧就預約唔到第一日啦，因為我哋一落機嘅時候咧就已經係 full 晒啦，得翻第二日嘅12點鐘，咁啊冇所謂啦，都係入嚟八下啫，咁我記得之前都係買下啲鞋啊衫咁樣，咁啊今一次都冇話好想買啲咩嘅。我記得舊年就有買啲手帶啊、戒指嘅頸鏈咁樣咯，咁啊有啲期待，而家要預備入去啦。咁一陣間買完就話再影啦，好快脆咁啊行完啦。咁啊都幾開心啦，見到啊幸福就是美麗啊，同埋好多人啊，都。今一次咧就再比起之前嗰兩次嚟咧，就更加多貨啦。無論鞋啊、衫啊、scarf 啊，一大堆嘢咁樣 belt 啊咁樣啦，咁啊都冇話好多嘢想買啊，咁啊淨係買咗兩個 items 咧，咁就係呢一袋啦。咁啊都其實仲有好多都啱 size 嘅，不過就唔係好想買。我有其他 brand 想買啦，頭先見到條頸巾嘅，不過我就想買 LV 多啲咁。Hermes 嘅頸巾，如果唔係配貨咧，佢又冇乜 logo 咁樣咧，好似淨係得啲顏色咁樣，就都唔會用啊。買完同埋啲衫都係啦，佢成日咧都係好厚嗰啲畫毛嗰啲衫咧，買完都係得個擺字嘅，咁啊又唔係配貨，咁就唔好買啦。好，咁啊，翻去再 unbox 俾大家睇下買咗邊兩個 items 啦。今一次雖然係第二日啦，但係咧我見佢仲係好齊咯，好多貨嘅。無論我買咗呢個鞋啦，我嘅 size 啦，無論男裝女裝啦，同埋其他 size 我都見到呢個款喎。我諗同尋日比應該差唔多。今一次嘅貨源係超級充足嘅。好，咁而家行飽啦，咁要預備去食嘢啦。到時翻到去再 unbox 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係買咗呢兩個 items 啦。咁啊，好快行咗1個鐘咁上下啦。雖然咧見到我哋嘅 SA， 但係咧就要去食 lunch 啦。咁我哋就冇等佢啦，就直接買完就走啦，都唔使排隊嘅。今一次其實都好快脆啊，又唔係話太多人。可能我哋係12點鐘呢一場啦，都幾好玩嘅。如果有機會再去，都會再去下，係咪啊？咪咪黐黐。咁我哋而家 unbox 俾大家睇下，今日買咗邊兩個 items 啊？好，咁睇盒就知道，一個咧係呢一個鞋啦，另一個咧其實係帽嚟㗎。帽呢一個咧係帽盒嘅，仲要呢個盒咧其實就喺香港，唔喺香港，唔知喺邊度攞翻嚟嘅，好似喺大阪定係北海道定係東京是但一個地方啦。咁買咗乜嘢鞋啊？鞋都係半價啦，咁佢係有限購嘅，但係就對我哋冇乜影響，因為淨係我有買到啫。因為佢好多半價嗰啲咧，其實咧呢一個阿2號都有買嘅，佢係買咗黑色，咁我咧就買咗係高筒嘅，咁啊呢個係有 Kelly 扣噶啦，咁我見佢呢個超級多啊，超級多貨，因為我哋係第二日嘅啦嘛，咁我見勁多 size 都有呢個高筒嘅黑色咯，咁佢仲有一個係 Dogma 嘅紅色嘅，都係高筒啊，不過就冇白色。如果白色可能我都會想買埋高筒，因為佢好抵啊。呢個佢折咗係7000幾啦，如果高筒係8000幾嘅啫。咁啊有啊 size， 咁啊當然要買一買啦。呢一個一定會着嘅，呢一個係。仲有多條鞋帶，就係黑色嘅鞋帶。咁其實佢仲有好多嘅一啲鞋款啊，都有 size 嘅。不過就我之前買咗嗰啲都未着，喺鋪頭正價買嘅。咁啊，雖然半價都係好吸引，不過買完又冇乜特別咁啊，算啦，唔好買咁多啦，買一對就 OK 啦，幫襯下啦。咁另一個咧就係乜嘢嚟嘅咧？帽啊，就係阿2號，其實佢都唔知買過好多頂㗎啦，都唔知買嚟做乜。不過半價又好抵嘅，2000蚊。就係呢個好basic 款嘅一個漁夫帽啦，就有個 H 嘅 logo。
咁啊都幾抵嘅，黑色，仲要係啱佢 size 啦，因為佢個頭比較大。呢個61，佢係有57到61，好多 size，好多色，好多款啊，好誇張啊！今一次咁多貨，咁啊，我哋仲睇咗啲咩咧？絲巾啦，絲巾同埋有啲手帶啦，手帶都好多係啲 H logo 嘅，不過之前買咗好多嘅，有啲黑色啊銀扣嗰啲，買完都係冇乜戴嘅，咁啊唔好買啦。咁啊，今一次超級少㗎個消費，5位數都唔使啊，消費咗9550咋，2個 items。啊，呢係2200蚊，呢係7350蚊，非常之好啊！好，咁跟住咧就仲有乜嘢咧？我哋仲好彩係官網咧就抽中咗一個啊，呢個係 A 至 M。係啦，咁唔知中咗邊一隻咧？因為佢太多啦，2 set 咧係26個英文字母啊嘛，我就諗住各買一隻，就睇下抽中邊個算啦。咁多咧，你就算你買晒咧，都掛唔到咁多出街。睇下中邊一個色先，會中邊一個咧？會唔會中呢個 K color 咧？呢個 K color 就係呢個天藍色，都幾靚啊！細細隻咁樣疊戴咯，一隻大一隻細咁樣咯。好，而家開嚟望下先，會係邊一個咧？真係中 K color 喎，開口中喎，好嘢！咁啊，另外就仲買咗啲咩扎蝦啊、彩虹 Crybaby 嗰啲咧，就要等喺官網度寄翻嚟。哇，真係好簡陋喎呢個！今日都見到好多朋友仔有掛辣布布喺啲袋嗰度，都幾開心啦，可以行下八下。好，咁今日嘅分享又差唔多啦。中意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開緊全部通知。有新片時會通知大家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